繼續身邊有師傅喺度，就係嚟自 ABC Pathways 嘅負責人就係巴里，巴里你好。Hello，大家好。係上次我都提到咧，其實有陣時我哋咧係聽到一啲朋友或者聽到我哋即係所講嘅時候，我哋唔係一個即係其實阿巴里唔係話成日教啲乜嘢，其實反而佢就係好一啲 case 啊去分享啦咁啊。最近咧我睇咗一位朋友係你應該咁講，有一位嘅女孩子啦，咁佢咧就喺台北咧就係讀呢個台灣大學嘅，咁好勁嘅喎。咁啊佢咧就係主修咧就係國際企業學系與機械工程學系，之後咧就去到美國咧就攻讀咧呢一個嘅加州大學嘅機械工程博士咁樣。咁啊你有篇論文嘅嗱，講真睇完個主題你都唔知佢噏乜嘅。就係壓電微加工超聲波感測器，係啦，咁即係都真係，因為我唔係嗰個範疇啦，我哋咧唔會明。係啦，冇錯。咁咧就佢就係有喺佢當時咧喺個畢業舞台上面就講及到咧，即係啲工程師其實點樣去塑造呢個世界啦，亦都係講到咧即係 AI 快速發展之下嘅責任同埋挑戰咁樣。咁但係我唔係想講佢嘅內容，究竟係點樣嘅責任同挑戰？呢個女孩子叫做鄧立傑，係啦，佢咧就係講翻咧，佢當時咧去美國攻讀呢個博士嘅時候咧，佢滿心歡喜同屋企人分享呢個大好嘅消息。哇！終於去到咧就可以即係讀博士啦咁樣。佢有一日佢收到咧，佢應該係婆婆即係外婆啦嘅電話。外婆就問佢咯：你真係要去美國啊？咁要去幾耐啊？咁佢好興奮，佢就答：係啊，我要去5年啊！等我翻嚟咧就係博士嚟噶啦，同埋咧係一間好好嘅學校，我係十分之期待。咁咧就係阿鄧立傑咧就原本就以為外婆咧就好戥佢高興啦，點知喺電話裏邊咧就突然間沉默咗。過咗好一陣子，外婆終於出聲，佢話：但我唔想你去。然後咧，外婆就喊啦咁樣。佢話因為外婆就講，因為咧我唔知道可唔可以等到你5年之後翻嚟見你咁樣。咁啊呢個女孩子咧就即刻呆咗啦。咁啊當時佢個 speech 嚟嘅，係 speech 嚟嘅，係啦，當時嘅 speech 嚟嘅。咁喺演講裏邊咧，佢提到其實佢外婆咧係一個非常之堅強嘅女性。佢經歷過咧就係戰亂同埋時代嘅動盪，由細到大咧基本上咧佢冇睇過咧外婆係流露一個脆弱嘅一面。但係嗰次佢聽到佢外婆喊，佢話佢喺呢個即係佢呢一段嘅説話咧，佢提到佢喺人生呢5年咧，可能對外婆嚟講又係一輩子嘅事啦，可能等好耐啦咁。咁佢都係其實佢啱啱提到嗰篇嘅論文啦，佢話佢做呢篇論文嘅時候，佢話外婆係一直係佢一個秘密共同作者。其實咧喺個 speech 嘅時候，佢外婆喺度嘅。係啦，過去又可以冇錯。咁佢就話咧，佢話佢每一個嘅設計一個感測器啦，開發技術嘅時候咧，佢腦海裏邊咧就係淨係幻想，好希望俾一個外婆生活一個更加方便、更安全、更被科技照顧嘅世界。而佢希望科技咧唔係淨係存在喺論文啦、實驗室，而係真真正正改善到人嘅生活。而佢嘅外婆咧，正正係佢思考研究價值嘅重要起點。係啦，咁佢就當好有意思。其實佢外婆已經係96歲，但係佢話佢仍然好健康。係啦，咁喺個 speech 嘅最後啊，呢個演說嘅最後，佢都係邀請所有嘅畢業生就係向鏡頭嗰度揮手，就係感謝，即係好多好感人，就係感謝咧，就係冇辦法到場，但係一直支持住佢嘅每一個人啦咁樣。咁佢話咧，即係佢話外婆終於等到啦，就係等到咧孫女完成博士學位咁樣，去到呢一個舞台，即係講台上面咧就可以講呢一番嘅故事咁。哇！跟住我睇到嘅時候，我好似啱啱寫巴里上，我睇完之後我覺得好感動。係啊，即係我嗰個感動係外婆好真摯地話俾佢聽，我真係唔想你去。係，我記得我以前咧有我媽成日問我，喂，你去唔去外國讀書啊？咁樣，咁我屋企人喺英國，我唔去啊咁我媽成日問我做乜唔去咧？咁即係一定唔使住噶啦，咁啊係咪先？咁我就我冇真正講啦咁，但係其實我心裏邊我唔捨得嫲嫲嗰陣時，我覺得如果我走之後嫲嫲 touch 咗咩大吉利是，咁我咪飛唔到翻嚟成10幾個鐘咯，我唔捨得離開佢啊咁樣。所以嗱，我睇到好多嘢啊。係頭先講我第一陣嘅睇到嘅嘢啦，即係其實一個
隔代嘅關係又好，或者我哋大家一齊生存共處個人生一個咁嘅階段都好啦。其實真係可以影響到另一個人，佢對未來或者對社會嗰個貢獻或者嗰個影響性可以去到幾大嘅喎。而呢啲所有嘢透過都係我哋嘅關懷同埋愛，即係所以我覺得真係唔好忽略我哋嘅愛我哋身邊嘅人啊。咁第二樣嘢咧，即係我覺得呢個女仔真係好懂得感恩啦，即係佢好珍惜外婆同佢嘅關係，去到最嬲尾佢兩樣都達到啦。外婆睇到佢畢業啦，又可以延續到即係延續到佢對外婆嘅愛，點樣去再發一個新嘅研發啦。咁相反咧，我最近琴日我先個女先同我講，佢有個同學仔結婚，咁咧就同學仔嘅細佬結婚，咁個細佬嗰個女朋友就係台灣人，最嬲尾咧佢哋咧就係因為傾茶禮，係咪呢個叫茶禮啊？即係嗰啲叫咩？嫁妝定唔知咩啊？咁啊已經聘金啊，聘金係啊，聘金嗰啲聘金啊已經好多問題啦。咁跟住咧就佢阿媽臨到佢哋擺酒前，先至噏到一句：你哋喺台灣搞擺酒，咁香港阿婆婆未出席唔到咧，已經好老，已經行動不便。咁跟住佢哋呢一班人generation，即係我個女嗰班 generation 就覺得呢個係我哋結婚嘅問題，點解關佢事啊？哦，係而家係有一啲呢啲嘅情況 generation 出現嘅，係冇錯。你諗到同呢個女仔呢個畢業嗰個分別有幾大啊？哦，係喎，其實大家都係同一個世代，係咪啊？應該係。咁跟住嗰個，但係其實佢哋同阿婆關係好嘅，同阿媽關係唔好啫。好，跟住佢哋責怪嘅就係點解嗰個阿媽搞到而家仲有個幾月你先出聲咧咁。咁我話其實人哋阿媽都係講咗一句，其實你喺香港都可以搞個 mini 嘅。哦，係啊，我都係咁樣諗啫。你 mini 嘅你都可以一兩圍成班人食下飯傾下偈，睇你有一個儀式，不如一個感動位啫嘛。睇下你重唔重視、珍唔珍惜呢一個外婆嘅關係啫。如果你哋唔珍惜、唔重視，你咪唔覺得值得去搞咯。係咪？咁跟住因為我個女同嫲嫲爺爺一齊相處㗎嘛。咁佢哋好關係好好㗎嘛，就係我話你試下你哋一日結婚話唔關嫲嫲事啊嗱，你哋過唔過到？佢話我哋梗係唔同啦，媽咪。我話咁我哋唔同唔等於人哋同人哋有咩分別啫？係啊係，係咪先？係。好啦，咁呢個 case one，咁第二個 case 又係好鬼搞笑。話說有一日我朋友我哋成班出嚟食飯，佢就話佢得閒咧就要喺澳門翻過嚟湊孫，幫手湊孫。咁咧就成日都講每一日一個禮拜飛嚟，即係來來回回澳門好多轉。咁跟住佢話有一日唔知母親節定母親節，佢哋話我個仔同我講，你知唔知講咩？今日我哋一家人要出去食飯慶祝啊，所以唔得閒同你一齊啊。哦，係啊。跟住我朋友話一家人，你哋一家人，咁我係咩啊？你明唔明啊？係，即係我你明明係我個仔嚟噶喎，即係個仔就咁同佢即個仔個老婆係個老婆自己出去一家人慶祝。係啊，個仔同老婆同個仔慶祝，即係同佢個仔慶祝咯。但係就唔同阿媽慶祝，但係明明一個母親節嚟嘅。係啦，好傷心啊！你話係咪好傷心？好傷心啊！我朋友同我講嗰陣時，即係雖然即係笑住講啦，但係我感受嗰個痛咯。突然間講我哋一家人，咁我喺度聽佢當時聽，我諗即係佢冇講到咁深入嘅。我一家人咁，梗係有我份啦。點知原來我哋一家人，所以唔同你去。哇！呢個第二句，即係攞把刀插入嚟個心口度，再割多兩下。係啊，但係好慘喎嗰刻，我覺得。但係你又唔會出聲喎。佢唔會，係唔會啊！你一家人咁開心啦，係啊，佢哋識做啊嘛。係冇錯。咁所以我哋有好多時，即係我都明，我哋結咗婚有小朋友，真係一家人嚟嘅。咁你都要諗下，即係一句説話，真係可以有幾傷透一個人嘅心，真係要好小心咯。我覺得係，即係你一講頭先我 case 咗，我諗哇，真係同一個隔代，同一個相處，係點解會有咁大嘅結果嘅？係，其實我唔應該笑。但我覺得你個朋友啊，都真係好慘。係啊，但係我相信唔淨止我覺得幾多人都會發生。但係我想講阿仔唔覺得有問題嗰下
即係你覺得嗱佢神奇喎。咁嗱，我唔，我我聽得一邊 one 係 side 係 story，單方面我聽唔到第二面，咁係我冇得講喂，嘅。如果俾咗我，可能有可能人哋唔係咁表達，佢 get 到係咁嘅意思咧，係咪？我唔知。即係唔知，即係聽講者無心，聽者有意啦。係啦，係啦。不過咧，阿巴你問咗個問題問得好好。點解我今日呢一個所講嘅故事嚟自台北呢一位嘅女孩子嘅故事，其實都係啱啱大學博士畢業，應該同你啱啱所講阿女女個 friend 應該差唔多年紀。點解佢會每一次嘅一啲研究都會諗住係嫲嫲？然後你個 friend 你個女個 friend，咦？就即係又唔係咁嘅想法，大家都係同一個世代啦，嗱，真係同一個世代，但係點會有呢個出入咧？你覺得？嗱，因為咧，我覺得我哋成日都講咗咁多年，都係原生家庭。原生家庭嘅分別就係你創造咗另一個，應該咁講咧，copy 咗另一個你出嚟咯。OK， copy 咗另一個你出嚟。原生家庭係有好多嘅過往嘅經歷啊，你平時嘅處事手法啊，你對每一件事嗰個回應啊，咁令到下一代嗰個學習，即係好似我上一集我哋所講嘅，你咁樣鬧嗰個揞個老公，咁其實佢第時咪會咁樣揞翻你咯。係。咁呢個係一個回力刀嚟嘅。即係係你每一日而家飛緊呢啲咁嘅嘢出去，你點樣對待人，其實佢大個亦都會咁樣對翻你咯。咁所以只不過個回力刀佢飛得遠啲，咁啊唔知幾時幾刻先飛翻嚟，整翻傷害翻你自己。所以我哋就要小心我哋自己每一句，就係話，如果我哋而家呢個原生家庭佢係咁樣待人接物，因為嗰個阿爸阿媽都係自私，佢哋離咗婚嘅，我叫自私啦嚇，應該唔係叫自私，淨係諗自己啦，淨係諗自己啦，係淨係比較諗自己嘅，離咗婚不特止啦，跟住各有各都有再識女朋友或者男朋友或者結咗婚啦，咁而佢每一次咧都係要個小朋友去就佢哋嘅，咁多年佢哋嘅感覺都係要佢哋就佢哋嘅，叫小朋友就佢哋，係啦，咁但係佢嘅要求又唔過分嘅，係啱嘅，即係譬如你讀完書翻嚟，你放假翻嚟係咪應該陪我哋啊？係，係咪咁好正常嘅喎？係。咁但係我個女都係咁對我哋㗎，佢女都係咁放翻嚟，但係我哋就會話你有朋友，你難得嗰幾日你同朋友一齊啦，一落機就去揾朋友都得㗎，我哋唔會鬧㗎。咁但係佢哋就會識揾翻啲時間，就係點樣邊幾日大家夾陪翻大家。我哋係有商有量，而啱啱講李虎個 friend 就唔係一個商量嘅語氣就係質疑同埋責怪嘅啫。係一出聲，你同人出街就鬧你，但係就話你好唔同我一齊，又同你供書教學，咁即係其實佢咪調翻轉，咪我到我結婚嗰陣時，我點解要理你啫？點解你唔就我啫？咁呢個咪倒冇咗另一個出嚟，就係成日用自己個角度出發咯。我唔應該講自私添，就係用自己角度出發。我認為咁樣係啱，我覺得就你應該要向住我嗰個期望去出發咯。係，但我覺得而家咧呢個世代啦，有陣時候都會諗咧，其實我哋好多人都係真係由自己角度出發，唔好話淨係某一個 generation，可能我哋直頭係即係我意思唔係淨係某啲可能20歲、10幾歲，我覺得直頭呢個而家大家身處呢個大環境上面，好多時候都係由自己角度出發多咗。所以你知唔知最近嗰出電影點解咁受歡迎咧？邊出啊？給阿魔的情信。你有睇到喎？見到我睇咗3轉，係我睇咗3轉，因為第一我係潮州人啦，雖然我唔識聽佢講任何一句説話啦，咁但係就你未睇㗎？我未啊！哇，真係咁我唔劇透啦。好耐冇入戲院啊！你真係要睇啊！你真係要睇。點解咧？同啲出戲同頭先你所講，而家啲人點會唔係由自己出發咧？呢一個電影正正帶出點解咁有影響力？點解對個社會或者西方咁多地方更震撼性咧？就係因為哇，竟然有人咁無私。你話俾我聽，古仔嚟嘅，戲嚟嘅，咁啊理解啊。但係唔係喎，係真人真事喎，係唔係一個家庭嘅真人真事喎？係無數咁多百萬個家庭嘅真人真事喎。而原來嗰個年代嗰啲人係咁無私喎。你知唔知？我又講呢度有時間好快講一講啊。僑批係咩咧？僑批就係當時出咗埠喺外地打工，要寄信，順便攝錢落去俾家人養家
嗰封嘢叫僑批，因為嗰度嗰啲即係華僑即係出咗去嗰啲人要批俾你寄翻屋企嘅。OK， 咁而嗰陣時嗰封信上面咧，每一封信上面都會寫入邊寄咗200蚊、50蚊、20蚊。嗰陣時20蚊、50蚊每個寄過可以養一頭家㗎啦。但係你要諗下喎，你經過幾多人嘅手啊？我去嗰度要叫人幫我寫信喎。跟住我攝現金落去喎。跟住上面寫經過郵遞又唔知叫乜啦嗰陣時，就寄到去，跟住交到村落嘅人嗰個人嘅家戶嗰度手度。係啊，係。但係你知唔知原來透過呢個僑批入邊，令到可以即係總額啊，同埋可以幫到我哋嘅中國嘅祖國，可以有經費支援都喺入邊。原來有好多人透過呢樣嘢攝咗好多錢去做支援喎。後邊成出係熒幕彈字出嚟先寫翻晒呢啲嘢。你估當時啲咁多年啊，即係嗰段時期，好似我唔記得100幾年前，唔記得咗啦。總之都有幾十年。你知唔知 total 匯咗幾多錢啊？真係唔知喎，因為你估，我俾你估。以前嘅時候，以前嗰個年代係啊。我即刻查查，你估匯咗幾多錢 ？total 啊，好緊張喎。大約幾十萬啊？幾十萬港紙。係咯，幾十萬都好多咯喎！想當年嘅時候，我開估108億咁多美金。咁多，你話係咪好恐怖啊？真係好多喎！你話係咪好恐怖啊？咁你諗美金喎，仲要你諗下喎。如果你睇完個真係當時喺海外嗰陣時係好辛勞、好辛苦，俾人打、俾人羞辱，儲埋每一刻、每一分、每一毫就係寄過去喎。而佢哋係唔食唔使喎。嗱，你諗下呢啲咁嘅感情、呢啲家鄉、呢啲情懷，呢個世代邊度有㗎？所以點解你話西方嗰啲人都睇到哇咁感人？而家你出嚟都我諗貼住20億㗎啦。咁我相信冇一個人要可以唔睇啦。點解以前外國西方啲電影係咁英雄式嗰啲啊？最嬲尾超人贏咗啊，怪獸輸咗啊，或者邊個走出嚟會幫手，跟住又好感人啊。其實就係因為冇啊嘛，嗰個社會係咪？所以啲人覺得啲嘢好難得擁有呢啲咁嘅情懷，但係我哋中國人咁多年，哇！我真係我睇完第一次喊，第二次我再去睇，因為我好多嘢睇唔到，因為我為咗睇節目，我睇唔到嗰啲佈景啊、劇情啊、嗰個細膩啊。跟住第三次就我包場，包咗2個影院俾所有學界、所有身邊嘅朋友去睇。我覺得好值得推介，好有意思去。我講嘅真係冰山一角，一小部分。因為我理解到嘅都仲係好少。呢套叫做《給阿摩的情書》啊嘛，係咪 ？OK， 因為我睇翻阿巴里你自己寫咧，喺呢個觀影嘅過程中感觸良多，落淚不少。幸好一早準備好紙巾。咁我就諗下，睇嚟應該都真係，同埋我聽你啱啱所講，同埋我突然間醒起咧，以前咧，即係我記得我有一個鄰居嘅婆婆咧，佢係揸拐杖，嗰啲梯形嗰啲架咧行好辛苦，咁佢成日咧都係即係踩罐嘅，咁啊每踩一罐都係得1毫子啫嘛，係啦咁啊，咁咧佢就係將嗰啲踩罐嘅錢寄翻去俾鄉下咯。你知唔知咧？其實我哋潮州人咧，原來我即係因為呢出戲啦，同翻啲親戚朋友傾啦，原來我阿公，我阿爺，原來我阿爺同埋我身邊嘅親戚朋友嘅上一代都係一模一樣個故仔走咗去。有啲係翻唔到嚟，有啲就估佢喺嗰邊已經有另一頭家，有啲就翻咗嚟，但係已經滿身病痛，所以我哋好多人都好感觸嘅，因為啱啱就係再上一代啫嘛。係，冇錯。睇先，我爺爺係啦，再上一代啫嘛，係咪？咁所以令到好多人都先睇翻當年覺得佢哋識咗另一頭家，究竟係咪自己估定係懷疑咧？定係真咧？會唔會突然間因為呢出戲將咁多年嘅誤會可能會冰釋前嫌？係冰釋前嫌，係啦。如果有機會我都睇呢套戲先。你一定要睇，你要帶包紙巾。嗱，其實個個人唔同嘅。係點解有啲人喊，有啲人唔喊咧？
如果因為我哋睇唔明佢啲，我睇唔明佢啲，佢寫信啊，係，你知嗰啲人寫信好文縐縐噶嘛，冇錯冇錯。你嗰啲文縐縐我哋唔明嘅咧，我哋就唔識感動。嚇！但係後尾我第三次睇，我中意睇英文字幕。哦，咦？我第三次睇英文字幕又係點咧？因為英文字幕係描述翻晒所有嘅真係嗰封信寫啲乜。第二樣嘢你要知嘅，你要學之前要去了解歌詞，唱歌入邊嘅歌詞係講乜。OK，即係佢好感動嘅一首歌嘅歌詞就係話，即係叫木汁啊，雙木嘅木係汁，即係話其實原來我哋眼嗰啲淚水，就成條溪河咁樣送人送別嗰陣時咁樣送走佢哋。咁原來佢哋只係一條布，攞住一條布，唔係一個行李篋啊，就係越洋，即係攞即係用命去逃生，跟住就換錢過嚟去救我哋嘅鄉下，救我哋嘅家人。即係如果你了解埋歌詞，係永遠你睇出去你喊嘅都喊唔完。OK，如果你唔明呢啲咧，你就好難去睇咯。但我覺得呢個提示就係，如果大家睇呢套戲嘅話，可以睇英文嘅字幕，係啦，即係又讓你大家明白多啲啦。中文程度高嗰啲係可以睇中文字幕嘅。係我中文程度又唔高。我係啊，我都係咁諗。我寫啲四字成語嗰啲，我又唔明。係。咁但係大家如果有興趣，同埋我覺得係可以讓我哋了解到上一代嗰個嘅情況係點樣，幾咁艱難啦。咁唔該晒巴你，下次見，拜拜。拜拜。